咁啊，身邊就係南華嘅隊長李海強啦。咁啊，強哥啊，其實今日見到深水埗啦，嗰個防守都幾密集，同埋咧佢哋嘅球員落腳都幾狠啊。咁啊，對你哋嚟講有冇影響到咧？完全冇影響。我覺得足球就應該咁樣踢，係我哋踢得唔好啫，係我哋自己有問題。咁啊，呢個問題咧唔單止係球員啦，我諗到好多問題要解決㗎啦。咁呢個時候。即係睇到呢個咁樣嘅問題，我哋係咪南華係咪真係出現咗好多問題咧？咁嗰個問題係點樣去解決咧？咁啊，我哋真係要問下啲教練睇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好，咁啊，呢個時間交翻俾廠嘅同事先。